17個方啊！如果有觀眾朋友中意喺翡翠山對面，但係唔係咁關注佢嘅樓齡比較長嘅話，其實呢個項目嘅話，我覺得係值得購買嘅。OK 啦，今期 Hello 大家好，我係樂城置業嘅阿峰啊。今期咧我係嚟到大亞灣嘅西區啊，嗱前邊嘅話就係大亞灣嘅翡翠山啦。嗱，嗰邊就係翡翠山嘅華美達酒店同埋寫字樓啦。咁今期要向大家分享嘅呢個項目呢，就係大亞灣嘅仁和衛城。咁我哋出邊嘅話，呢條路呢，就係大亞灣大道嘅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西區嘅街道嘅呢個公交站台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好嘅，喺西區嚟講嘅話，因為呢個位置啊係好集中嘅，因為好多公交線路嘅話都會經過呢度嘅啦。你想下去到惠陽站嘅話，有公交車經過呢度；去到惠陽淡水嘅話，同埋嗰個惠州嘅火車站啊，所有嘅公交線路嘅話，同埋去到澳圖啊，同埋去到嗰個黃金海岸嘅海邊啦，全部呢個公交線路嘅話，都會經過我哋仁和衛城呢個站嘅，所以呢度係最集中嘅。咁講到仁和衛城呢個項目呢，其實佢就係樓齡係比較長嘅啦，應該係2012年左右就交樓嘅啦。咁至今嘅話都有10幾年嘅時間嘅啦。其實咧呢個項目嘅話，好多都係呢種10幾層嘅呢種小高層啊，所以佢成個密度嘅話係比較低嘅。咁我哋樓下嘅話，呢啲嘅話全部都係商業為主嘅。咁兩邊啦，兩排開啦。咁我哋依家睇到正前方嘅話，就係我哋小區嘅呢個大門口嘅。咁呢個小區大門口咧，同樣都係比較高嘅啦，因為我哋呢個係地面咪係一層啊嘛，咁我哋大門口嘅話都有個樓梯上去嘅。咁花園入邊咧有泳池啦，有健身區啦，同有涼亭呢種設計啦，就係比較普通咯。咁其實呢個項目咧最好嘅地方咧，最有優勢嘅話就係佢嘅位置係非常之好嘅，同埋咧佢入邊嘅呢種小高層嘅呢種設計嚟講嘅話，呢個舒適度係比較好嘅。佢當然啦，佢不足之處嘅話，就係佢嘅頭先講到嘅，佢呢個時間係比較長啦，樓齡係比較長嘅啦。咁 OK 啦，我哋依家就帶大家翻去我哋小區入邊睇下我哋嘅花園啦。因為咁多年過去咗，我哋都好想睇下佢花園入邊依家點樣嘅。OK， 阿峰依家就入嚟小區嘅花園入邊嘅啦。咁大門口係呢個位置啊。其實入嚟咧，俾人感覺就係仲可以咯。嗱，呢度係會所，咁當時嘅話前幾年係有開嘅。咁嗰邊嘅話係一個泳池啦。因為我哋成個小區入邊嘅話都有10棟呢種住宅啊嘛，所以都係屬於個中型嘅社區嚟嘅。其實你睇，喺大亞灣西區嚟講嘅話，當時2011年至2012年左右交樓嘅話，就係呢個項目啊嘛。咁依家都過咗成10幾年嘅時間咯。咁如果係咁樣計嘅話，過咗10幾年嘅話，其實我哋呢個項目入邊嘅話，總體嘅睇起身嘅話，就還算可以咯。因為有10幾年時間啊嘛。嗱，呢邊嘅話就係泳池嘅。咁其實呢度頭先講到佢位置非常之好。咁點解講佢位置非常之好呢？咁頭先我喺前邊嘅話，喺同大家介紹咗我哋嘅交通啊嘛。因為前面就係大亞灣大道嘅，同埋嗰個翡翠山啦。因為我哋呢度行過去翡翠山嗰個商業嘅話，大約都係10分鐘唔到就可以到嘅啦。咁我哋都知啦，翡翠山同埋嗰個萬達商場嘅話，萬達廣場嘅話都係兩隔離啊嘛。咁呢度行到萬達廣場嘅話，同樣都係非常之近喎，大約20分鐘唔到就可以到嘅啦。咁我哋隔離嘅話就係大亞灣嘅西區第一小學啦。咁目前喺大亞灣西區嚟講嘅公立制嘅學校嚟講嘅話，最好就係佢咯。
嗱，後邊嘅話仲有一個就係東漢小學啦，因為呢度嘅學校資源係非常之豐富嘅啦。咁前邊嘅話仲有咧就係大亞灣嘅嗰個漁民村嘅，咁嗰邊嘅話有個大型嘅菜市場就係東連市場嘅，所以生活喺度嘅話係非常之方便嘅，衣食住行嘅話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因為呢個位置擺喺度啦，所以咁多年過去咗，其實呢度嘅話佢嘅細戶型嗰種單位嘅話非常之好出租嘅，因為我哋前邊嘅話就係有公交車去到邊度都方便啊嘛，去到惠州啊，去到深圳啊，去到沙田地鐵好啊，去到嗰個惠陽站都有接駁啊嘛。其次嘅話就係我哋呢個位置生活嚟講嘅話，我哋除咗小區入邊自身嘅呢種商業配套嘅話，咁我哋去到嗱呢度係後門啊嘛，咁呢個後門出去嘅話，去到嗰個東連嘅菜市場嘅話，我哋行過去5分鐘唔到就可以買肉買餸，呢啲全部都可以滿足得到。而且咧，住喺度嘅人嘅話，住喺度嘅住戶嘅話，細蚊仔上學嘅話，隔離就係嗰個大亞灣嘅西區第一小學咯。咁咧，其實呢度嘅學校嘅資源嘅話，比翡翠山嗰邊仲好嘅，因為翡翠山嗰邊嘅學校嘅話係6小啊嘛，咁呢邊嘅話係就係隔離嗰個西區第一小學嘅啦，所以呢度嘅學校資源係非常之豐富嘅，所以呢個項目嘅話，好多人當時揀嘅話，都係睇啱佢呢個位置同埋佢呢個商業同埋佢個學校資源嘅。嗱，其實佢一共嘅話就係分咗1、2、3排呢種建築設計嘅，咁兩邊嘅話都係呢種設計嘅呢種花園啦。咁其實今日我哋要同大家介紹嘅呢間單位咧係87個方嘅，但係佢做到嘅話，嗱前面亮燈嗰個就係嘅啦，上邊佢就係朝南睇花園嘅，3房2廳啊，全新裝修嘅，而且咧，係屬於一個奶油風格嘅，係非常之溫馨嘅啦。咁 OK 啦，我哋依家嘅話就帶大家上去睇翻先啦。OK， 其實呢間87方嘅話，佢距離呢個電梯出口係非常之近嘅。咁我哋電梯出嚟嘅話，就係我哋睇到嘅呢間嘅87方啊，3房2廳係朝南嘅。咁頭先我哋入嚟嘅呢個大門口咧，咁自帶呢個指紋鎖嘅啦，同埋呢個張夾紋嘅話，全部都係裝好咗嘅啦。咁入嚟我嘅右手邊咧，咁呢間廚房嘅話係非常之大啦。首先咧，佢係個 L 字形嘅，做咗落地窗嘅呢種設計嘅，而且呢個窗打開之後咧，通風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啦。OK， 我哋依家睇到嘅上下嘅廚櫃啦、煮食爐、油煙機啦，全部都係送俾大家嘅啦。所以嘅話，我哋呢個真係做到拎包入住嘅。咁入嚟呢個玄關上邊嘅吊頂啊，同埋呢個吊燈，全部都做好咗嘅啦。咁廚房再過嚟嘅話，就係我哋嘅鞋櫃啦，都係嵌入式嘅呢種定制嘅上下2層嘅。咁後邊嘅話，首先我哋睇到嘅就係第一間房嘅。OK， 第一間房嘅話，其實我哋都係定制咗一個榻尾啦，有衣櫃嘅，有書枱啦。咁下邊嘅話就係我哋1.4米嘅呢個床啦。所以其實呢間房嘅話就係我哋呢種87方嘅。佢呢間房嘅話就係我哋好似我哋後面改出嚟咁咯，但係佢都係幾實用下嘅，因為我哋後邊嘅話就係飯廳啊。咁下邊嘅地磚咧就係呢種淺黃色嘅，因為我哋成間屋入邊嘅裝修風格咧就係呢種奶油風嘅，所以俾人睇起身係非常之溫馨嘅。包括呢個大理石嘅背景牆啦，咁呢個乳膠漆啦，全部都係用埋一種風格嘅。OK， 我哋呢度就係飯廳嘅啦。咁飯廳嘅話可以擺翻一個4人位或者6人位都可以嘅。咁後邊嘅話就係我哋嘅酒櫃嘅。嗱，依家我哋就嚟到客廳嗰個位置啦。客廳嘅開間嘅話有3.7米左右啦，電視背景牆啦，咁我哋嘅梳化背景牆啦，全部都定製好俾大家嘅啦。茶几啦、電視櫃啦，同埋呢個梳化
都係塗層牛皮嘅喎，成個風格都係由我哋專門嘅設計師嚟搭配嘅。嗱，我哋依家就嚟到呢個陽台嘅位置嘅。咁頭先我哋喺前邊嘅下邊嘅嗰個花園行上嚟嘅嘛，咁可以睇到啦。咁多年過去咗，其實我哋成個花園嘅呢種花草樹木嚟講嘅話，都係打理得都係還算 OK 下咯咁咯。嗱，依家我哋係睇咗第一間房同埋客廳、飯廳嘅，咁接下來嘅話，我哋就睇第二間房嘅。嗱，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第二間房啦。咁第二間房嘅話，我哋係配套咗1.5米嘅床，呢個書台啦，同埋一個定制嘅衣櫃啦，全部都做好俾大家嘅啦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廁所啦。嗱，三段式嘅，其實都唔屬於呢種三段式，但係我哋係做咗呢種隔斷咯。淋浴區喺入邊嘅，嗱，洗手池啦，智能嘅馬桶啦，呢度仲有一個窗可以打開嘅喎。其實我哋依家就嚟到主人間啦。嗱，主人間我哋係擺咗1.5米嘅床，但係嘅主人間嘅話都可以擺翻2個床頭櫃嘅，因為我哋都係定制嘅啦。全屋嘅話都係專門嘅設計師嚟設計過嘅，所有嘢嘅話，衣櫃啦、床啦，包括我哋嘅呢個書台啦，全部都係定制嘅。嗱，呢面牆嘅話，全部都係做咗一個超級大嘅衣櫃啦。呢度就係我哋嘅書台。嗱，呢個飄台咧就唔打得嘅咁，但係我哋上邊嘅話係疊咗個瓷磚啦。呢度可以打開嘅。嗱，呢個窗打開之後咧，通風效果都非常之 OK 啦。呢間主人間嘅話，同樣都係朝南睇花園嘅。OK 啦，我哋依家成間屋嘅話就俾大家睇晒嘅啦，87個方啊。嗱，最後嘅價格嘅話就係60個嘅。如果有觀眾朋友中意喺翡翠山對面嘅仁和衛城置業嘅話，可以關注下我哋咯。如果真係唔係咁關注佢嘅樓齡比較長嘅話，其實呢個項目嘅話，我覺得係值得購買嘅。OK 啦，今期嘅視頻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